Ethernet 强化版 MQ 手机串流报价服务，股价自动更新。革新功能包括全城最齐 IPO 暗盘、资金流向、券商持股比例、瞬间捕捉板块轮动。每月只需88蚊，加送50蚊超市现金券，即刻申请啦！大家早晨，昨晚美股的表现是先升后回的，我们先看看这个的美指期货昨晚的表现。美指期货香港收市的时候4点半 ,OK, 在这里的香港各个港股的指数期货收市，跟着就升上去，然后就急跌，在偏低的水平很反复，最后就攀上来，整体来讲是先升后回，严格来讲是先升后急跌，再转为反复横行。咁今朝早嘅股市系点咧？我哋先睇港股五大指数寻日喺收市嘅时候嘅表现，真正变动咧全部系暴跌噶，跌幅就最轻微嘅就国企指数啦。国企指数期货啊，寻日咧系暗暗地我哋睇到有啲买盘啊，应该我睇到有啲买盘啊。咁系唔系开始增强翻咧国企股嘅买盘？大家睇多两三个交易，应该会睇得出嚟噶啦。就另一方面咧，就綜合指數表現差啲啦，咁啲二三線股被沽售咧，要反映出成交金額比率咧就好低啫喎，恆生指數得36%，國企指數34%，科技指數20%，全部都遠低過佢20天平均數嘅。咁由此可見，尋日嗰個大戶增好淡增持嘅情況並不激烈噶。我哋再睇就係、是。这个的轮到什么按钮先。港股收市的时候美指期货 46.15.20 升了 0.824%,1,2,3,4,5 全部都是比美指期货差的五个指数，红筹股表现没那么差了，都偏低 1%， 科技指数偏低 3.948%， 看到科技股呢就表現尋日就差勁啦，可以話係。不過咁，到到晚上美國嘅納斯達克綜合指數，即係主要反映科技股嘅指數咧，係升得最多嘅指數喎，三大指數之中。再睇我現貨主板市場嘅非散户主動買股比率55:45，就啱啱及格嘅，就支持呢一個嘅上升動力，高過加權平均價加權比率嘅，唔係加權對唔住，加高過。過去五個交易平均53:47嘅資金淨主動買入繼續連續第三個交易增加到63億，不過佔總成交金額比率依然不夠5%，多過平均的32億，咁啊全日成交金額總成交金額就增加到1,751億啦，買空金額比率係17.922%嘅。恆生指數陰陽足日線圖1,2,3,4,5已经是连续第五支阴烛了，跌势非常明显的由高位。上个星期二就创了自这个23681起升幅的最高位之后，跟着即日已经开始回吐，已经跌了5个交易了。无论你看颜色，即是看跌、升跌和看实心，是跌兼阴烛的，每一日都是跌市和阴烛。跌完未呢？起碼或者第一個階段跌完尾咧，如果你就咁望落去，收市位尋日低過保利加通道中軸嘅，而呢個 SL 極點低位，即係前日上個星期五啊，唔係前日上個星期五嘅最低位咧，支持亦都失守咗嘅，即係話上個星期五嘅最高位成為咗新嘅短期阻力位。如果個市真要反彈嘅話，指數就喺嗰個位嘅前邊咧，就或者附近咧，就已經有初步嘅阻力噶啦，初步唔輕嘅阻力噶啦。咁啊，其他指標。MACD 啱啱發出埋呢個嘅牛熊光信號，即係話短期形勢，港股藍籌股已經變為全面向淡，咁就大家小心啫。就算個市回升，唔係唔可以啊，都有個反彈啫。會唔會回升得嚟 A、B、C 再跌過咧？我嘅數浪方式入邊係包括咗
恒生指数会跌翻去23,600前面，甚至跌穿嘅呢个可能性啊，大家小心啲。咁啊睇唔明白嘅就睇翻我星期上个星期六嗰段投资基金分析，咁就好详细讲紧波浪理论啊，嗰段好多人睇啊。我多谢各位支持啦！如果大家继续支持嘅，咁就应该咧系去我嗰个 Patreon 频道，就今个月就啱啱开始啦，就订阅我呢个嘅 Patreon 频道啦。咁就由如果你要睇影片嘅，最基本咧，你由 Gold 个级别订起嘅吓。咁如果你话上埋堂嘅啊，学投资课程嘅，咁就要由呢个 Platinum 嘅级别订起啦。然后咧，我系今日睇 BBI， 我嘅好淡指标，超短期。而家是 33.5， 就代表超短期市况是向淡的，短期就还大件事是显著向淡的 18.4， 中期呢 36 就是偏淡的，36是偏淡的，中期都未，即是说未死得晒，仅仅偏淡，长期得分23就向淡了。所以现在港股长期真的不漂亮，上个月就升了大半个月，跟着就回软，现在之后就今个月初咧就开始就向淡啦，加速向淡啦。咁啊，港股11月份咧睇嚟，上个月咧就准确测中咗个市况，先升后软啦。今个月咧，我初步估计就先跌后反弹啦。咁而家咧，点解我咁讲咧？再睇埋呢个你就明噶啦。好淡大户角力嘅情况，恒指期货、国指期货加权收市位同成交量配合分析，寻日系跌同埋升两个都系。跌市之中，成交量增加，咁就坏事啦。咁留意我系讲升跌咧，我系计加权收市位噶。咁呢个加权收市位咧，比对大户加权平均开仓水平，恒指期货系-611，偏低啊。国指期货个偏离值系-323，咁又系唔靓嘅。咁已经第二个交易日咯，睇埋今日交易日，如果仲系负数嘅话咧，咁就几乎可以肯定话俾大家听啦，到十。今个月12号收市之前，整体市况都是向淡的，这个机会是极大的，不要说极啦，非常大的。咁就加权平均偏离值，而家恒指期货-1.967%，国指期货仲差-3.087%，都是启示未来一两加日个市易跌难升啊，唔系唔可以升，唔系唔可以即时反弹，不过整体嚟讲易跌难升，跌咧就跌到快好急，升就牵牛上树咁样。恒指期货曾系跌市，国指期货跌市，走势差唔多啫。科指期货都系跌市，有咩分别呢？恒指期货第二个低位系低过第一个低位，国指期货系好过嘅。嗱，头先我咪同你讲咗，我睇到国企股嘅表现系好咗嘅，寻日相对蓝筹股同埋科技股系好嘅，呢度睇到其中嘅例子，科指期货亦都系跌第二个低位，低过第一个低位。两个月份合计未平仓嘅净数，恒指期货咧系增加，国指期货减少，科指期货不变，全部跌市。恒指期货增加就代表寻日外资淡友大会又开新仓图嚟，为价位提供呢个主要嘅下跌动力来源。今日蓝筹股持续嘅再跌嘅机会好大。国指期货咧。嗱，頭先增加嘛，就減少喎，減少嘅頭咪代表中資好友大户喺度平舊倉計數。今日國企股如果跟隨個市跌咗落嘅話咧，係率先見底回升嘅啦。另一個證明，尋日國企股表現好過藍籌股嘅，所以我哋睇市咧好多方法睇嘅，多角度去睇嘅，唔係淨係睇個市升啊跌，成交幾多咁簡單嘅。跟住咧，科技指數就係期貨就係。不变嘛，不变，所以咧，寻日科技股战场入边，淡友大户开新仓逃离嘅同时，好友大户喺度平旧仓计数，启示今日嘅市况系反复再跌嘅科技股。OK， 咁相对嚟讲，国企股今日会变好啲，科技股排第二，蓝筹股会最差。咁我哋寻日睇下，留意啊，嗌大家留意啊，蓝筹股嘅表现啦，咁就失望啦，当然啦，冇大户入市支持拉低位。不是冇嘅，好少啦。33个行业类别资金净主动买入最明显有两个嘅喺跌市之中，第一个工业股13.8亿，第二软件服务股11.3亿。咁其他咧明显嘅咧有5.4亿嘅银行业，
咁啊，呢個就多啲啦。仲有一個講漏咗，汽車11.8亿啊，其他啲都唔夠5亿嘅，譬如最接近嘅都係4亿嘅保險業啦。咁資金淨主動賣出就唔多過雙人尋日跌市啦，全部都唔夠3亿嘅，咁就證明嗰個沽盤咧就集中喺個別股票身指數成分股身上嘅啫。500隻恒生綜合指數成分股，資金淨主動賣最多嘅10.69亿嘅比亚迪嘅，比亚迪啊，虽然佢寻日跌市，咁比亚迪佢跌咗3.169%啊，配股啊嘛，咁就都系呢个因素噶啦。咁就如果比对五个交易日前咧，佢系跌咗5.152%，即系升上高位之后回吐啦，300零蚊上边回吐翻落嚟，都几明显下嘅。就再睇咧，主动买股比率62:38，咦？呢、这個升呢、这個係唔錯喎，就代表260.6亿啊，唔 sorry 啊，尋日收287.2亿啊，287.2亿喺280.6亿邊咧，嗰、那個嘅主動買盤係唔錯嘅，量比咗有2倍咁多啊，增持都一定程度上係激烈噶。跟住第二位阿里巴巴啦、騰訊啦，咁嘅資金淨主動買得5亿几、3亿几嘅分別係。头十位咧，六只跌，4只升，咁睇下升跌升，话呢只升得多嘅。时代电器3898升咗14.745%，咁我抄低咗先，呢只一阵间我哋其中一只简单嘅分析嘅股票3898，今日一路分析一路同大家拣啊，呢只14.745%，咁啊，系咪即系我建议买啊唔买啊？一阵间听我讲先啦，我真系建议你。买唔买咧？仲高唔高追咧？高追指示位摆喺边，目标摆喺边咧？咁样讲啫，唔系一定讲 up 个 number 就买嘅，唔好咁肤浅啊！都可能大家习惯咗啊，一路以嚟咁多年嚟，即系听啲财经节目都净系问咩 number 咁样买唔买得啊？咁啊，目标几多啊？指示几多？净系呢个简单嘅问题啫，唔会深入去谂嘅。比对五个交易日前咧，升咗6.33%。主動買股比例配合升勢嘅60:40，量比亦都顯示咧37.7同埋43.2之間嘅增持非常激烈嘅，因為有3倍咁多。然後咧，我哋再睇有冇升跌幅大咧，像呢一隻啦，長城汽車跌咗5.983%，都係汽車股啦。收市位低過加權平均價啊！嗱，頭先個比亞迪股份又好啲喎，收市位高過加權平均價喎，見到嘛？時代汽車咧？都是高過加權平均價喎，唔係時代汽車，時代電器咧就高過講開汽車股，就高過加權平均價嘅。就睇睇嘅先，呢一隻長城汽車嘅主動買股比率60:40啦，亦都證明32.5毫本之前咧就主動都有嘅掃貨啊，主動掃貨都積極嘅。仲有冇咧？睇呢個嘅升跌幅就冇乜特別啦。咁啊，同五個交易日前嘅收市位比較咧，升跌幅都唔夠10%嘅。主動買沽比率，剛才都講過啲啦。咁我再嘗試揾一啲特別啲嘅，有2隻。第一隻68:32，信譽光學科技。信譽光學科技咧，就代表佢低位207.2咧，係一個即使重要支持位嚟噶。啊，你睇到個收市位211蚊，係高過加權平均價嘅213.36嘅。另外一隻咧，67:33情況係相若嘅，就係、是、收市位5.86，郵儲銀行啊，咁郵儲銀行尋日分析過啦，就高過佢嘅加權平均價5.807，所以咧佢尋日嘅全日最低位5.65咧都可以被視為啊，即使仲要支持位嘅。咁一陣間我哋講講信譽光學科技啊，簡單地咁啊，再揀多一隻啦，再揀多一隻咧就。不如睇呢只，睇先有啲邊啲平時少啲講噶。長城汽車好耐冇講啦，好啦，講長城汽車啦，啊2333啦，好啦，咁一陣間就講呢3隻啦。擺落專業綜合分析表睇咧，表現最好嘅尋日係時代電器啦，剛才講過啦，研究過啦，跟住第二係中國平安就冇講嘅，第三位咧。就是郵儲銀行咁都立一立嘅兩隻啦，中國平安、郵儲銀行全部都係兩隻都升嘅，升幅分別1.25%同3.53%。
就如果比對五個交易前咧，中國平安就跌咗8%，郵儲銀行相反升咗8.幾%，就收市位兩隻計咧就都係高過加權平均價嘅。咁主動買高比例，剛才郵儲銀行講咗嘅，其實就60:40都唔錯，中國平安啦，53.8%前邊嘅主動掃貨情況都顯眼嘅。今日重點分析嘅股票係1772金豐利業。金豐利業咧，尋日就連續第三次陰足，咁有五天平均線就跌穿咗50天，有冇錯先啦？五天平均線就跌穿咗，點解呢度變成紫色嘅？唔係話有少少顏色唔同，好近啊色，我要諗改一改先，啲顏色太近啦，唔靚啊！咁啊，改一改個顏色，呢個色同呢個色好似有啲近。咁啊，五天平均線咧就跌穿咗呢個嘅50天平均線，咁20天平均線喺兩條線嘅下邊，咁啊，平均線整體分布形勢係唔靚嘅。咁啊，仲有股價就比三條線更加低啦，應該有冇錯啊？43冇錯啦，都低過曬咁啊。平均線嚟講都接近顯全面個分布形勢啊，接近全面向淡啦，未係。不過接近咁就唔靚啦，咁啊加上咧呢個低位失守咗啦支持，咁啊下邊望咧就由呢度升到呢度嘅0.618得先睇，同埋咧之前仲要睇埋個上升通道底，咁一上升通道底支持失守咗咧0.618倍嘅量度跌幅目標，冇乜走雞嘅事啊，咁甚至乎咧就試埋呢個低位跌翻前面都唔出奇啊，所以呢只股票就麻麻啫形勢，睇睇嗰個嘅。一陣間我同大家分析嗰一個嘅主要技術分析指標啦。尋日繼續跌市啊，連續跌三日都係綠色，咁啊成交量尋日咧就略為下降嘅，咁即係個下跌動力都一路輕微地收斂緊嘅，咁啊睇下有冇個反彈啦。但即使反彈上去，翻唔翻到去呢個位嘅前邊咧，企得穩咧都有啲疑問嘅。OBV 咧呢一度同呢一度兩個價位差唔多，兩個 OBV 差唔多，咁都係叫做配合嘅。而升咗上去回落，升咗上去回落，咁就都係走勢係配合嘅嚇。OBV 配合走勢嘅。好啦，我哋第一隻要簡單分析嘅係2333長城汽車，尋日就一支大陰燭。咁喺高位回落嘅勢頭更加明顯啦。上個星期五曾經努力反彈嘅嚇，買家努力反攻，咁啊卒之尋日俾高家攻翻轉頭，我無功而回啦。士寶嘅交通道中作 SAR 嘅極點低位咧，就叫做支持呢個啊，就失守咗啦。即係呢個 SAR 極點低位係呢度33.35。咁即係話咧，35.35當然係高位，成為咗短期新嘅重要阻力位嘅。一個好，一個淡指標，暫時呢個淡，呢個好，三好兩淡。咁形勢咧係偏好嘅呢只股票。咁偏好得嚟咧，即係話咧，你可以跌到落嘅時候，咁自己計啦，計咩位咧？保利交通道中軸啊，佢仲上移緊噶嘛，喺呢個附近嚟附近啦，唔係點一點就係啊。另外咧就係喺呢個嘅低位升上嚟，呢個低位係。26.6升到上嚟呢個高位係37.8，計一計0.5倍啊，0.618倍嘅量度跌幅目標嗰度附近咧，如果到時仲係維持有三個指標，係三個淡兩個好啊，咁如果到時變為三好兩個淡都好難啊，先至有機會買啦嚇，先至會考慮去買貨博短線反彈咧，否則就喺度觀望喺只股票應該，因為而家係三淡兩好，唔係三好兩淡，剛才講錯咗，唔好意思。第二隻要講嘅咧係2382信譽光學科技，呢只就靚啲啲，嗱所謂靚啲啲就喺高位呢度一個窄幅橫行區整固嘅喎，睇下向邊邊突破啦，下邊嘅。橫行區嘅底支持咧就喺202.4，上面咧就喺206.6，咁睇下202.4，
同埋二百一十啊，我講錯啦，二百零二個四同埋呢個高位，二百一十四個四係二一四四幾真啊？二百零二個四，再講一次，二百零二個四，見到啊？同埋呢個高位二百一十四個四形成一個橫區，睇下向邊邊突破啦。睇指標先，一二三四呢個咧就係緊緊利好五嗱，指標就五個都利好嘅，所以咧向上突破機會大嘅，因為短期形勢顯著向好嘛。咁如果向上突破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睇乜嘢咧？嗱，呢度一個明顯嘅低位升上嚟嘅一百八十四個二，咁升咗上去頭先講過嘅二百一十四個四，咁呢個第一下升上啦，跌翻落嚟頭先講過嘅二百零二個四，咁大家自己計啦，將呢個升幅。由呢個二百零二一四加翻上去，就量度升幅目標啦。你都可以由呢度高位二百四十三個八跌到去最低位係一百八十四個二，睇下零點五倍啊，零點六一八倍啊，呢啲就係博短線反彈嘅目標啊。咁呢個就係信譽光學科技第三隻講嘅咧係時代電器。三八九八，尋日就急升啊嘛，急升咧就衝咗上去，高過之前升浪嘅高位係四十一個，睇清楚先，呢個低啲，係四十一個七毫半，冇錯啦，啲之前嗰個低啲啊，四十八毫半，OK，四十一個七毫半就成為咗新嘅短期支持位啦。咁我就覺得咁，如果你要買上去咧，你嘅目標就好簡單啫。就一定係由呢個低位咧，好似頭先嘅計法一樣，三十二個八就升到上嚟呢個高位，四一個七毫半，咁就然後咧就呢個升幅就由呢個低位度翻上去，低位咧就係36.25，1:1 A、B、C 度個量度升幅目標，OK，亦都同樣計法，好似頭先一樣嘅方法，就由呢個高位53.5。跌到落去，剛才講過嘅32.8，冇錯嘅0.618倍就量度升幅目標。咁你話喂喺呢個位置追買直播率好似唔係好夠喎，OK？你要點咧？你要將個指示位唔係擺喺呢度嘅，唔係擺喺呢個低位36.25，你要擺喺呢支陽燭身軀嘅中間位，即係話括弧啊括弧最高價43.25啊唔係 sorry 唔係最高價括弧開市。价37.9加收市价42.8，三括弧除二摆喺嗰度先。如果再升多啲咧，就推上去头先讲过呢个嘅前升浪高位41.75，咁先够个直播率去搏头先我讲嘅目标指标咧就靓噶啦，全部系利好嘅，系嘛？除咗一样嘢小心就系咧，寻日出现咗个高位咧系43.25嘅 SL 极点高位，咁就代表今日、听日最迟后日。要出現高嘅呢位嘅收市位，個市先會繼續好暢順地上升嘅嚇，個機會先係大嘅。最後啦，我哋睇美指期貨，美指期貨而家最新咧，我哋睇到係報46.10.2啊，46.10.2，咁擺到我表度啦，46.10.2，就代表咧恆生指數合理值係25105啫。啊，跌49點就合理啊！咁五個指數嘅合理值都俾曬你啦。咁至於五個指數嘅第一個即使仲要支持位，第一個即使仲要阻力位就喺呢度啦。咁估計多數都係今朝早啊，今朝就我講啊，下晝再睇第二段。頭先分析同大家講，咁都係呢個範圍之內上上落落，可能略為某啲指數略為升破或者跌穿啦啊。咁到時你就睇第二個啦。嗱，第二個即使仲要阻力位。第二即使仲要支持位，五個指數都俾曬大家啦，咁好清楚啊！咁呢段投資影音分析咧就到呢個位置啦。咁仲有咧，大家喺今日同埋尋日咧嘅片頭都會見到一段宣傳廣告噶，咁就係梁海玲拍噶啦，就係我哋經濟通推出咗個嘅 MQ 經濟通 MQ 強化版啊呢個嘅串流報價服務嘅。咁月費咧，而家係做緊個優惠嘅，原本咧就係98蚊一個月，而家係88蚊嘅啫。咁呢個就有啲簡單啲嘅基本嘅報價分析啊資料嘅功能都有噶啦。
咁當然就冇頭先 HV2 啲咁多啦嚇。咁但係咧就另外加咗啲有用呢個新功能嘅，譬如包括話一啲好仔細、好明細嘅資金流向分析啦，分為我成日講嘅散户、中户、普通大户、特大户、超級大户，好幼細嘅分析俾大家知道佢哋做緊咩嘢啦。咁另外亦都有Seekers 數據分析啦嚇，知道邊一啲嘅主要嘅持有某啲股份嘅股東佢哋嘅股權變化啦，咁就同大家都分析埋噶啦嚇，咁就大家可以可以去申請呢個嘅試用嘅，試用兩星期，或者我有信心嘅，對啲產品就直接去用呢個頭先嘅優惠價，每個月88蚊去申請啦，申請試用啦。好，咁就呢段投資咁分析到呢度啦，多謝各位收睇。